順利。咁果然咧就係跑會杯嘅朋友啦嚇，上車咧都係跑嘅，相當之厲害啊嚇！咁祝大家順利完賽，加油啊！記住啦，大家咧就好手語喎，好大家操到呢好啦，咁啊，跑會嘅朋友都幾時出發啦？稍後咧好大，跑3K 咩感覺啊？好辛苦，以後都唔會行山路。點解啊？退出山界，退出山界，冇翻嚟過應該。係咪去喎？有80攀升，就係你嘅天下噶咯喎。前提係呢100零攀升唔會死線，唔會死嘅，最多腳斷嘅啫。冇嘢嘅。支持我，救命！快㗎啦，快㗎啦，頂埋去。見到住宅啦，住宅好似仲要再上多一陣咯。記得上次係啊，喺住宅區好多人放狗都要玩。仲有，仲有2個隊友喺後邊努力緊。好彩今日天氣乾，唔係好濕。OK， 都起步，有着數。中午天氣好似係啊，所以 OK 嘅。而家門口望到16度。飲啖水濕濕。水站位3.5K， 努力緊。2個隊友喺後邊，一個仲未死。史無前例。OK 啦，有平路啦。小心有車啊！就嚟上到頂啦，山頂小河，上到頂可以暢快地咁跑啦嘛，2個隊友。見到啊，喺後邊。有人推緊個牌。加油啊！就嚟到頂啦！斜路完晒啦，終於可以唱返嚟跑啦！
大家何大好嘢！哇，最快你啊呢個！好啦，放任地跑啦！早晨，早晨。到山頂咯，纜車站。咁埋後邊兩位隊友先，啱有纜車到。好啦，去啦去啦，我等埋啊何大。好，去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，有糖食啊！明快訂Thank you。補充水分啊！補充水分啊 Thank you。陳丹。好開心啊！紅仔糖食啊！我頭先跑係跟住維港啊！揾落吉道啦，6公里9 K 度啦。落車咯，加油咯！落車咯！昂船洲大橋。我前邊咧，而家咧有個赤腳選手，好堅。未煮水，仲要赤腳跑，絕對印象。
係跑咗一半啊，盧吉道。加油加油！小心有窿啊！好啦，完咗盧吉道啦，衝落去啦！成段路唯一嘅樓梯。哇！好食得喎 ，Samuel， 砌兩個飯團，哇！哦，買眼鏡哥哥，原來係你。好，加油！11K 啦，5K 就完啦。冇啦，冇 CP 啦，翻去食魚蛋噶啦，食燒賣噶啦。有雞蛋仔添，好似係。我有雞蛋仔，可唔可以跑快少少啊？我驚翻都係冇得食。值得一試。咩嘅咁重？上年我孭咧，唔識孭咧，哇！唔夠貼背咧，支水係咁彈嚟彈去咧，跑得好辛苦。跟住中途要停低咧，攞啲繩再索過，跟住先至好啲。但係跑完咧，成背脊咧係損晒好多。經過上年嘅教訓，今年係好好多。
同埋今年支水改良咗啦。頂咧？係啦，上年唔係㗎，上年支水有虛位嘅，唔使蝕面啊。起起伏伏喺度。代表咧，就嚟打到終點啦！可以食雞蛋仔，期待。大叔係為食煙。呢啲路有樹蔭，而家出咗太陽，比起嗰陣時熱咗啲嘅。OK 嘅想法，因為今日咧濕度冇咁高咧，爬起上嚟咧冇咁辛苦，同埋我孭咗500水，我都係飲咗好少嘅，係咯。幾山人過咗我添啊！而家幾鬼快佢，追下佢先。健步如飛咧，山人幾鬼快！等埋啊，等埋，追死人咩？見到啲一男一女啊？少啦，幾點起步啊你？幾點？我哋幾點起步啊？而家遲過你。7點？點會啊？我哋有7.9。8點？8點啊？遲15分鐘啫，可能。係咪仲要上多次山頂啊？唔使喎，15K 咋係嘛？應該16咯。冇㗎啦，平路翻去㗎啦。而家去翻引水道咯。溫啲咩有幾多個？哇！4人添，跟住單人，跟住雙人。咁係計埋一齊定係獨立計？我唔知喎。每步就計獨立嘅。我唔知係計晒咁多 team 嘅總時間。加油啦！
落埋呢度樓梯，就快到啦。魚缸啊！右邊唔該。我揾女仔其實揾唔到邊個喎，唔該唔該。你先，我哋靠咗。唔該唔該。點啊？好嘢先啊！努力努力！加油加油！落埋呢個最後樓梯。小心梯級 ，please mind your step。頭先鎖波，頭先。慢慢啦。係啊，等埋佢哋。呢度好窄㗎。係啊。平時行多咯，好少跑㗎。係。加油，何大！加油啊！係啊，跑先啦，何大！落埋就直路啦 ，Tiffany。扶住落啊！慢慢，唔好急啊！扶住落啊！扶住。係啊，唔好急啊！呢度。好啦，平路啦，返去啦，好加油！最後引水道啦。好埋就返去食雞蛋仔啦，飲啤酒啦。我跑返嚟呢個交接點啦，返去咯！Thank you。
最後企嶺8米段引水道，轉個彎就到啊！聽住啲人聲嘛，好快嘅啫，轉個彎就到噶啦。有人歡呼。哎呀！加油啊！加油轉啊！好啦！唔係啊，我哋兩個 team 嚟嘅。加油啊！快平等。落去啦！到啦！衝埋落去就係啦！Thank you. 食咗糯米糍，哇，好似好正咁樣喎！跟住呢度有雞蛋仔啦，雞蛋仔排隊排好多人啊嚇！望上上面先，哇！企業杯、跑會杯啊，啲旗幟幾靚啊！好啦，排隊先。喺排隊關東煮啊！關東煮冇人排啊嗱。好，喺呢邊食啊！唔該你，喺呢邊食。關東煮冇人排。好 ，thank you。辛苦晒。翻嚟啦！關東煮。而家就可以排埋魚蛋先嘛。係，俾我剔一剔先啊！好啊，唔該你。魚蛋要辣唔辣啊？誒辣啊！辣嘅，排呢度。點啊？係好好食啊！辣魚蛋燒賣，我有碗啊！係啊。多謝。好啦，又入去食啦。雞蛋仔啊！鯛魚燒冇人排喎，可能唔好食。燒豆沙、芝士。係要畫啊！啊，我攞呢兩支。你下邊啊，你下。點啊？跑完咩感覺啊？你而家？咩啊？跑完咩感覺啊？以後仲跑唔跑啊？你？跑啦！唔跑啊？點解啊？啦，問 Sir 以後唔好再揾我跑車路啦，唔該。唔好再揾我跑。
你有咩感想啊？對文 Sir？文 Sir，揾多啲女仔啦，唔好再重複揾我一班女仔跑斜路。我哋跑路跑嘅真係唔係好啱跑斜路。我唔係路跑嘅，唔好再玩我啦，唔玩啦。專業玩我都唔玩㗎啦。時光贊助嘅盤洗糕同埋糯米糍，幸運地都第5名啦，我哋。義工親手做嘅鯛魚燒同埋雞蛋仔啊！傳統娛樂贊助嘅娛樂啦，以及飲品方面咧有水獨立可樂同埋 Minute Maid。